Hello， 大家好，我係阿耶。咁如果大家想喺港珠澳大橋附近揾珠海嘅新規住宅咧，就一定離唔開我哋今日睇嘅呢一個華發金灣府嘅樓盤啦。咁我哋呢個樓盤金灣府咧，佢離港珠澳大橋揸車只需要20幾分車程，而且咧佢係我哋而家珠海全新嘅第4代住宅，得房率係高達100%嘅。咁今期咧佢係加推咗7棟同埋9棟。面積段咧有88平到116平，4房俾到大家去選擇嘅喎。咁我哋呢個樓盤咧係剛需嘅價格，做出咗豪宅嘅品質啦。可以睇到我哋成個小區正大門非常之大氣啦，而且佢仲配埋會所喎。咁即係話我哋喺屋企咧就可以落樓游水健身啦。咁而家事不宜遲，我哋即刻入去實地帶大家參觀一下。可以睇到成個小區咧，呢邊咧兩邊都做咗一排嘅一個流水瀑布啦。咁跟住入嚟我哋嘅小區正大門嘅大堂啦。咁每棟樓咧都會有一個私人管家喺呢度嘅。咁所以如果平時係返屋企咧唔記得關窗啊，或者唔記得關空調啊，都可以聯絡我哋嘅管家幫到大家去服務返大家啦。咁呢度咧就係可以睇到我哋成個小區會所嘅一個中庭啦，下面咧就有我哋嘅棋牌室、游泳池、恆溫泳池同埋我哋嘅健身房啦。呢度仲有啲休閒娛樂嘅區域嘅，所以你可以睇到佢成個會所係做得好靚啦。呢啲配套咧，全部都係可以俾到我哋業主去使用嘅。而家嚟到咗我哋嘅下沉式嘅會所啦，咁呢度咧係負1樓，呢邊咧有一個吧台啦。平時我哋健身完或者接待朋友咧，都可以喺呢度飲翻2杯嘅喎。咁跟住我哋睇健身房之前咧，可以先睇一睇佢呢個車庫嘅大堂啦，同樣係做得非常之大氣嘅。咁所以每日翻到屋企咧，我哋就係由呢個門咧就可以直接坐電梯翻到去我哋屋企啦。咁我哋而家咧接住落嚟帶大家睇下我哋嘅會所有啲咩配置俾到我哋先。咁喺我哋嘅左手邊咧，佢就係做咗一個棋牌室俾到我哋嘅，同埋一個飲茶室啦。咁呢邊咧，佢就係做咗一個棋牌室同埋一個飲茶室俾到我哋嘅。咁我哋再過去隔離睇埋佢嘅健身房。咁呢邊咧仲有一個瑜伽室喺呢邊。咁呢啲咧全部都係俾到我哋業主嘅。咁佢而家器材咧就仲未完善，咁後期收樓嘅話咧，佢會配置翻啲普拉提啊，同埋啲瑜伽之類嘅嘢。咁呢邊咧仲可以每一個健身室咧，佢都可以望到我哋嘅下沉式花園啦。所以就算喺負1樓咧，佢嘅採光度咧都係非常之好嘅。跳高咧就可以接待翻我哋啲客戶或者朋友啊、親戚啊咁樣啦。咁我哋再過翻嚟另一邊咧，就係我哋嘅健身房啦。咁健身房嘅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洗手間同埋我哋健身房嘅更衣室都喺裡面嘅。呢個咧係一個恆溫泳池嚟嘅，所以咧無論你係冬天啦、夏天啦都可以用嘅喎。咁1年4季咧都可以俾到我哋業主去使用啦，都係一個標準泳池嚟嘅，而且仲有一個吧台啦，即係成個感覺係做得非常之有氛圍感嘅。同樣佢所有嘅健身房咧，都係圍繞住我哋成個下沉式嘅花園去打造啦。咁呢度又做咗一啲戶外嘅空間。佢呢度咧有一個健身房嘅開放時間啦。咁佢係早上10點到12點，跟住佢中午係有個休息時間2個鐘嘅。咁2點咧到晚黑8點。咁呢邊咧就係有好多嘅健身器材啦，可以滿足到我哋業主嘅唔同需求啦。所以你生活喺呢度咧，你好適合自己生活定居住或者度假啦。因為落樓咧就可以享受到我哋嘅大型嘅商圈華發商都嘅大商場配套啦，同埋落樓就可以健身同埋游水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帶大家上去睇翻我哋在售嘅戶型。而家同大家介紹翻佢7棟在售嘅面積啦，有88、91同埋99平嘅。咁佢一層咧係做到2梯5房嘅。我哋先同大家睇佢嘅88平。咁佢一層咧係有3戶係88平嘅喎，而且佢每一戶咧都係獨門獨戶，所以可以避免到鄰里互不干擾啦。咁呢個空間你又可以自己用啦，擺翻啲鞋櫃啦，又或者放翻部單車都係冇問題嘅。
咁佢全屋咧係精裝修交付俾我哋嘅。咁軟裝部分咧，我哋只需要簡單買翻啲家私電器就入住噶啦。呢邊咧預留咗一排嘅一個鞋櫃位置啦。後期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咧，都可以聯絡翻我哋啦，我哋會做翻全屋定製嘅。咁左手邊咧，佢係做咗一個細嘅房間，咁呢個你可以做一個衣帽間或者一個客房啦之類都可以嘅。咁佢全屋咧係配晒空調俾我哋嘅，全屋嘅格力空調啦。咁包括呢個大宏廳嘅一個設計啦，咁佢係做到5.7米嘅一個開間嘅，連接翻我哋嘅外陽台啦。而且佢成個空間咧係非常之大嘅，你可以感受到咧呢邊做咗餐客廳一體化，所以呢個空間都有40個平方喎，88平佢就做到咗市面上90幾平嘅一個得房率啦。所以佢呢邊最大嘅優勢咧就係佢嘅高得房率啦，新規住宅。並且帶有小區會所啦，咁所以佢都係成個金灣片區最高端嘅一個小區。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位置啦。廚房嘅話咧就用咗我哋嘅方太廚電啦，同埋佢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咁如果大家做啲油煙大嘅話咧，佢同樣兩邊咧都係有推拉嘅趟門，可以避免到我哋油煙嘅污染啦。咁呢個空間咧就可以做翻一個冰箱位置啦。咁後期咧就可以放低一個兩開門嘅大冰箱，同樣佢預留咗一個插頭嘅位置嘅。咁呢邊咧就係好似佢咁擺翻個飯台啦。咁佢呢個單位咧而家係做咗3房2衛俾到我哋嘅。我哋先過嚟睇一睇佢嘅主人房啦。因為而家咧珠海新規住宅普遍都係做咗呢種270度嘅轉角大飄窗俾到我哋啦。咁如果大家用唔上咁多個飄窗嘅話咧，咁你可以喺呢邊咧做翻 set 嘅一個衣櫃位置啦，或者做一個百葉窗咁樣。增加翻我哋房間嘅私密性啦。咁呢個88平佢都做到一個衣帽間俾到我哋喎，同樣係帶有採光窗，同埋帶有一個獨立嘅洗手間啦。咁呢個洗手間咧就係全部都係膠標嚟嘅，我哋而家肉眼睇到嘅所有嘅鏡櫃啦、馬桶啦，咁佢呢個咧係做咗一個定製嘅一 set 個嘅一個鏡櫃俾到我哋啦，呢啲空間。利用到極致啊！全部都係做好晒，而且呢邊咧又有一個暖風機啦，所以冬天沖涼都唔怕凍，仲有一個冚水蓋去防水嘅。咁我哋而家咧呢個88平嘅主人房就睇完啦。咁呢個單位咧佢係房間咧分佈喺客廳嘅左右兩邊嘅。呢個單位而家咧係做咗有特價。總價嘅話咧係去到144萬，首期大概22萬咧就可以攞低一套88平嘅精裝修3房啦。而且佢全屋咧係配晒我哋嘅格力空調啦，同埋廚房洗手間都係做好噶。我哋只要簡單買一啲家私電器就可以入住噶啦。咁樓下咧仲配有香港嘅直通車啦。咁呢邊嘅話咧就係另一個套房啦。其實呢邊咧係一個公區洗手間，但係你都可以當係一個套房嚟使用啦。咁因為呢邊咧就係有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呢度咧係佢嘅一個淋浴間嘅位置轉角位嘅。咁再過翻嚟呢邊咧就係佢一個房間啦。所以如果係屋企有2到3個人住嘅話咧，就比較適合啦。呢度可以放低一個1.5米左右嘅大床，再定製翻一個衣櫃啦。如果大家想過嚟金灣睇樓嘅咧，都可以隨時聯絡翻我哋啦。我哋有免費專車接送，帶大家過嚟實地睇樓嘅。我哋而家嚟到咗99平嘅呢個戶型啦。咁其實佢成個樓棟嘅佈局咧係一個風車型嚟嘅，你可以睇到佢同樣同88方一樣有一條咁長嘅一個入門空間俾到我哋啦，同樣係獨門獨戶嘅。入到嚟咧，我哋啱先88平冇同大家介紹嘅，佢呢個咧指紋密碼鎖啊，全部都係配有嘅。咁呢度係指紋密碼鎖3嘅合一啦。咁同樣咧，佢到時候入門咧呢邊咧就係有一個獨門嘅玄關位置啦。咁呢邊咧可以定製翻一個鞋櫃啦。咁再過翻嚟咧，佢咧喺我嘅右手邊咧就係佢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咁如果平時翻到嚟屋企咧，就可以喺呢度洗手啦。咁如果有朋友嚟嘅話，喺呢度上廁所，因為我哋休息區喺裏面啊嘛，所以其實入門咧有個洗手間個好處咧就係唔會影響到裏面嘅休息區域咧。咁喺我哋公廁對面咧，呢邊咧就有一個細房間，你可以作為一個入戶花園啦，又或作為一個客房去使用，或者雜物房都可以嘅。
咁呢邊望出去咧就係我哋金灣嘅科幹啦，同埋城市職業，係我哋一個大專嘅學校嚟嘅。咁再講翻嚟，我哋睇翻呢個99平嘅客廳，佢同樣係做咗一個大客廳嘅設計。咁呢個客廳嘅開間咧，呢個客廳嘅開間係去到5.8米嘅99平，佢係做到咗我哋市面上110平咁大嘅一個使用率嘅。同樣而家我哋睇到嘅，因為佢咧係冇擺任何個家私電器嘅，所以我哋而家睇到嘅咧就係佢嘅交付標準。跟住全屋嘅空調都係配晒俾我哋㗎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做咗南北對流嘅，所以呢個戶型咧佢嘅採光通風非常之好啦。呢度就係佢嘅飯廳位置啦，同樣係帶有一個贈送嘅飄窗位啦。咁廚房同樣係唔細嘅喎，其實99平同88平嘅廚房都空間都好充足，但係呢個99平嘅廚房咧，佢就係冰箱位置就預留咗俾我哋啦，所以就唔需要擺喺外面，可以擺喺廚房嘅裡面啦。咁呢個99平咧，佢係配咗一個方太嘅洗碗機俾到我哋啦，而且佢嘅配飾咧都非常之有質感啦。呢啲櫥櫃全部都係做好晒嘅，方太嘅爐頭啦、抽油煙機啦，同埋我哋嘅涼白。咁夏天煮飯嘅話咧就唔驚熱啦，而且呢個戶型又好好啦，宏廳又做到南北對流。我哋市面上啲朋友都比較中意呢種南北對流，採光通風好，因為呢種單位屬於單邊位啦。呢個就係佢嘅第2個房間啦。咁其實每間房都唔細嘅，而且每間房咧都配有我哋嘅格力空調嘅。咁我哋再過翻嚟佢嘅第3間房，第3間房嘅空間同樣都唔細嘅，而且佢嘅飄窗位冇咁大啦，所以呢個飄窗嘅位置咧，其實就去做一啲擺件啦，或者放一啲細型嘅榻米啦。咁呢邊嘅景觀又會比較靚一啲啦，我可以睇到外面嘅城市景觀。咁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啦，第4個房間。咁佢同88平一樣啦，格局係一樣嘅。呢邊就係一個270度嘅大嘅飄窗位置，跟住喺我哋對面咧，佢係預留咗一個衣帽間嘅位置啦。但係我個人覺得咧，佢99平嘅主人房嘅洗手間咧係比88平嘅洗手間要好用嘅，因為88平佢係長條形嘅，咁呢個咧係一個四四方方嘅形狀啦，所以佢個空間又大好多嘅感覺，佢個佈局又好好啦。呢邊咧就係一個鏡櫃啦，而且咧呢個主人房嘅採光都好好啊，大家可以感受到好似房間嘅採光飄窗一樣咁大。嗱，仲做咗個飄窗位，平時可以坐喺飄窗度浸下腳啊。咁跟住我哋嘅呢個單位88平同埋99平就睇完啦。咁下一期咧，我會同大家再介紹翻佢嘅一個配套啦，金灣航空新城嘅配套啦，因為佢係我哋成個金灣咧地理位置非常之好嘅，步行就可以去到金灣華發商都、市民藝術中心啦、歌劇院啦，同埋圖書館。以及我哋嘅一個濕地公園啦，周邊咧仲有好多嘅一個學校環繞住我哋成個樓盤啦，樓下仲有自帶嘅一個會所可以游水健身啦。並且其實呢邊嘅一個99平咧，而家佢都同樣做咗有特價單位俾到我哋嘅。呢個99平嘅總價特價係去到169萬，首期咧只需要26萬。咁香港嘅朋友咧過嚟呢個小區都非常之方便啦。如果係揸車就港珠澳大橋，大概28分鐘車程就可以嚟到我哋嘅呢個樓盤啦。咁如果係唔揸車嘅朋友咧，我哋小區樓下咧就配有香港直通車啦，所以交通係非常之便利。如果大家想過嚟實地睇樓咧，就可以聯繫翻我哋，加我哋嘅 WhatsApp 或者微信啦。我哋有免費專車接送去帶大家過嚟實地睇樓嘅。今期嘅金灣府7棟最新在售嘅戶型咧，就介紹到呢度啦。下一期再同大家分享佢嘅配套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